喂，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呢就係賽後評啦。咁啊，賽事就5月31號嘅田草日賽9草兩泥嘅。咁啊，第一場就5班14米。咁呢場隻文明福星叫做排住一檔啦，守住好位。咁入直路騎出嚟。咁呢隻馬升翻上4班都應該有得跑嘅。仙路神話最好拍檔潘頓騎翻都即刻入 Q 啦。咁啊，1、2呢條 Q 其實就好正路嘅，咁但係即都好熱門咯。咁啊，睇下大家啱唔啱心水。仙路萬里亦都係啦，降到落嚟5班都叫有啲回旋嘅餘地。咁啊，睇下遲啲嘅操練係點啦。威力勇氣跑翻自己啦，都係有個內檔嘅優惠。咁呢場就1檔、3檔、4檔、5檔咁樣嘅。其他馬方面，百正道亦都係次次都有飛，我都唔係好明點解1400米都會有飛。都係會等佢增翻長啲嘅路程先至考慮啦。其他馬方面就幸運傳承又叫跟一場啦。呢啲馬用捱到嗱，我又唔係好信嘅，講真。友誼喜悅排外檔都未跑輸咗一半啦。好運寶馬都係呢啲好講形勢嘅馬呢，內檔留住一段會好跑啲。第二場嘅賽事就係呢個4班嘅1200米，咁咧常常發財就大熱門嘅。咁就臨場啲人就即係話提翻楊明倫今日叫做即係小登科啦，咁啊個個都諗住會唔會呢隻係賀禮呢？咁點知都係跑第2，咁贏佢嗰隻關鍵所在其實就守咗一個好好位入直路，咁喺個內檔度喘出嚟。咁呢隻馬其實都部署咗好耐啊，講真。咁今次就叫做加個眼罩，有啲配備上面嘅改變，咁啊即刻贏啦。嘉應駿馬同埋隻幸運旅程都跑3、4呢，其實就反映其他馬都好一般。咁見到兩隻馬啦，一隻就會當凌啦，出閘好快嘅，但係因為即係始終嗰個步頻都比較慢啲，咁一路蹬到翻落去包尾，轉彎抽出大外檔又上翻嚟，好強勁嘅走勢。好似唔知第5定第6個終點，咁呢隻馬好明顯1200都係短噶啦。遲啲增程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呢隻馬都應該好有實力。9號戰記飛咁啊，叫做縮喺個內檔度，叫做都有啲唔錯嘅走勢啦。咁其實你話呢場馬平均嘅水準啊，真係唔係咁高嘅啫。咁啊，又唔好話呢場馬咁樣上到嚟就睇好呢隻馬住，再睇下遲啲操練係點先。第3場嘅賽事，呢場就爆冷門嘅，爆到好犀利嘅。咁就隻6號馬嘅幸運多彩，叫做拉出外檔衝到人就好勁。賢者威風試閘就放頭，跑就唔係放頭，留住都有個唔錯嘅走勢。天蓬貓包尾入直路轉出大外檔，一條直路衝上嚟跑第3。其實嗰個步速係好慢嘅。咁又唔好因為今次嘅表現呢，就覺得呢隻馬好超。我覺得都係要再睇其他嘅操練。天天更好，守住內檔咁樣上翻嚟影到第4。陸小鳳排1檔，咁竟然係走到出中外檔上嘅。咁可以咁講，一檔俾到個好優惠嘅檔位你都賺唔到嘅話呢，呢隻馬我覺得今次嘅戰意成疑啦。咁睇下遲啲用翻潘頓個表現係點啦。其他馬就好一般，競者都講咗好多次，都唔係短途馬，短途唔會買呢隻馬嘅。第4場嘅賽事，咁就係呢個嘅泥地1650啦。咁呢場正如所講啦，隻新意馬，佢會放到頭嘅，始終2次跑泥地都入到嚟。今次佢就降落嚟4班，啲速度都唔同晒啦。咁啊叫慢放一放到底，咁我覺得又 OK。升翻上去3班之後呢，就要睇形勢啦。飛騰追果然一如所料啦，都係冇乜即係打搭嘅。咁但係呢啲馬，我覺得隔咗1、2場之後呢，提防嘅季尾都仲可以再跑翻出嚟。谷草1650或者泥地1650都係。而勁力咁啊，今次上嚟1650想搏嘅，咁啊跑過第4。大利好運，正如所講啦，始終都係泥地王嚟，我覺得呢隻好劣勢咁衝上嚟都跑到第3。天時名區咁啊叫做布文捱到嘅第2啦。咁其他馬就好一般啦。閃耀威龍都跟前咗。
川河營區亦都係攝下咁，又唔係話咁叻。年年有福，臨場就都好熱嘅。咁但係呢啲馬我覺得好少咁明顯咯。即係湯普森唔騎用田泰安即刻贏，我又覺得未必。1800米會好過1650嘅。咁睇下遲啲個部署係點啦。咁開心3多出閘慢咗，咁呢啲馬今次轉過嚟泥地即刻熱門，我即係最多都係3-4重宰腳嘅啫，唔會買 win 嘅。幸運震撼今次亦都即係冇乜表現，咁呢隻馬我覺得要重新再估計。第5場嘅賽事一定超呢，就熱到好誇張嘅 1.3 倍，即係仲犀利過啲馬王。咁你話如果睇飛數呢隻馬應該都冇得輸㗎。臨場兩隻大飛就分別跑第2、第3，時尚歡欣同埋金運來。咁即係所講嘅嘢無多啦。你有冇諗過一定超搭時尚歡欣係得9倍呢？我覺得唔係，即係啲匯入彩池嗰啲飛真係中得好犀利。咁其他馬方面一定掂跑翻自己啦。紅衣醒目轉彎飛咗出少少，但係騎落去又都係好一般。咁田泰安嘅馬，我覺得呢排都唔好睇得咁高。威武年代今次唔放，叫做後衝翻上嚟。咁潘俊石有佢嘅解釋嘅。咁但係正如所講，呢啲馬如果咁樣轉咗個跑法都可以跑到入嚟嘅話呢，有可能係進步中。超旺財係守住個內檔，咁跟住直路墮退就發覺好似係心律不正。其他馬方面都好一般啦。第6場嘅賽事，咁呢場就係3級賽啦。咁就隻和平波叫做慢放翻嚟，咁叫做蝕分都贏啦。咁季尾我覺得蝕分又唔係話即係好似洪水猛獸咁得人驚嘅。咁講真，跑馬都係睇賠率。鴻運帝王我第一隻就唔要嘅。因為上一次贏咗澳遊氣泡，咁今次就叫加翻上去135。咁其實個副網方面好蝕底嘅。同埋佢排1檔都未必係咁好檔。禪聖輝煌，我覺得霍宏星如果可以早啲上去逼嘅和平波呢，可能嗰個賽果會唔同。因為禪聖輝煌呢啲馬呢都係越鬥越有嘅馬嚟嘅。咁佢而家翻嚟都係輸少少啫。咁永遠美麗呢隻馬就同上個禮拜3嗰隻爆得美麗一樣，一開飛係5倍嘅。咁跟住就一路都冷翻上去啦。咁跟住亦都跑到個冷位置啦。咁要留意翻呢一係人今次係咁樣搏殺咯。陽光勇士受制於一個慢步速，咁跟住追極都追唔到噶啦。因為始終你前面放得好慢嘅話呢，再追就好難。玩笑今次係大熱門，其實有啲莫名其妙嘅。講真，如果你話大家都係蝕嘅話，我都係寧願買和平波。第7場嘅賽事。咁呢場就鬥到影相爭一個鼻位啦。真心傳奇都叫緊緊影贏隻晒冷，晒冷其實都做好晒噶啦。咁奈何佢即係直路前嗰段就有啲即係內閃，跟住再轉腳就加速啦。咁呢啲馬既然都即係可以咁講走晒光嘅話，下一次我覺得即係如無意外都可以順利保中噶啦。咁隻正氣清居要放頭棒嘅第3啦。紫荊歡呼，其實你話喺直路嗰度佢走咗埋欄，咁跟住有一個動作好明顯嘅就係楊明倫向出邊望一望，跟住隻馬就冇再加速，咁隔離隻真心傳奇就過咗佢，咁變咗翻嚟真心傳奇就叫有得影相啦。咁如果你話呢一刻紫荊歡呼係出咗嚟先嘅話呢，真心傳奇就應該輸咗噶啦。第8場嘅賽事，咁驕陽名區，咁叫做即係嘉應高升唔喺度，咁佢順利保中啦。手機標霸臨場好大飛嘅3點幾倍開跑，董明朗都咁重飛，其實係咪好抵呢？咁賢者無敵今次臨場都冇落雨，咁就叫做跑嘅第2啦。反而見到隻陸續無限呢，臨場喺內檔嗰度，同隻美麗第1。即係支支助助咁啦，同馬房喺度阻嚟阻去，咁但係其實過咗隻美麗第1之後，隻陸續無限都有衝上嚟。咁呢隻馬我覺得隻狀態翻咗嚟噶啦，咁睇下遲啲會唔會交代到一場金鑽貴人，可以咁講都今非昔比噶啦。
唔知會唔會退役咁啊？因為始終有腳傷。今次跑個第四，我覺得都係一馬中心跑翻出嚟嘅啫。第九場嘅賽事，咁呢場就其實初選就4隻都中晒嘅，不過臨尾揀呢就揀咗隻士登冇二隻嘉應奇兵。嘉應奇兵其實今季個表現都好準成，咁我覺得今次嚟講亦都贏得唔係話太過難啦，咁都可以有機會繼續上嘅。大眾福星好明顯隻馬攬馬1400，我覺得可能都要再加程。咁啊，元朗精英有啲跑得比較老襯啲，我覺得呢隻馬其實放頭都得嘅，咁但係佢就 hold 住俾隻嘉應奇兵放頭，佢就好樂意守翻2、3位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話均速馬咁樣俾人哋攞到先機再追翻上嚟呢，就會難啲嘅。跨境寶馬咁啊叫做仍然內閃啦，咁呢啲都係問題馬噶啦。咁就今次135磅初始增程3歲都賣到咁熱嘅話，其實幕後都睇到呢隻馬好高。咁今次而家個賽後報告就話要佢喺有壓力之下試閘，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試俾你睇用乜嘢啫。揾一個1200米閘，咁轉彎開始騎 hold 住隻馬。唔俾佢內閃咁 OK 嘅啦，咁但係到真跑嗰陣時係咪咁呢？咁啊即係到時再睇啲配賽率啦，你再決定啦。第10場嘅賽事就泥地1650啦，咁呢場隻精英紅心，咁正如所講呢隻馬都一定係即係泥地怪獸嚟㗎啦。今次就叫做贏咗個特別獎金，攞多150萬。咁跑唔到打比咪跑呢啲咯，一樣都可以即係贏到馬嘅。咁反而最即係有表現就係隻電訊巴打啦，呢隻馬亦都係啦。今次123磅其實好好跑嘅，咁亦都係1650嘅專家，無論係谷草或者田泥都係1650，其他任何路程都唔使買噶啦。都靈福星喺內檔咁啊，叫喘翻上嚟跑第4，中間有啲阻滯嘅，如果唔係應該會近啲。太陽勇士趁 fit 跑埋佢，咁啊可能下一場又翻班谷草噶啦。其他馬就好一般啦，好多都係短途馬上嚟跑1650。尾場嘅賽事咁就飛輪部今次用霍宏星，係咪叫做還翻阿楊寶利黃寶利一個公道呢？咁我又覺得唔係咁講嘅。黃寶利上次係有得放出嚟而唔放，搞到隻馬搶口。呢次就係隻天威。走上嚟放頭，咁佢就即係跟翻住一個步速。呢場呢隻飛輪部係冇搶口嘅，咁我覺得其實你話即係練馬師咁匆匆再出呢場，都一定心有不甘啦。咁今次亦都叫做11倍保重，咁我覺得幕後都應該豐收噶啦呢隻馬。君子傳承臨場如果即係大家睇翻我 Facebook 啦，我都有中呢條 Q 嘅，咁我就用君子傳承拖全餐嘅。因為我見到啲君主傳承咧，點解一開批會咁熱嘅咧？好似唔知得8倍定9倍。咁跟住再聽啲報道就話24咧有巨額過關位置 Q， 咁啊好似得10幾倍嘅啫。臨尾過終點就20幾倍。咁其實呢條位置 Q， 即係如果你話過關嗰條飛咧，我諗都中得好犀利，應該收2000幾萬㗎啦。咁啊，鐵金剛跑翻嘅第4啦，恰如其分。瑞奇威風其實上次都有啲走勢，咁今次就50倍跑落個第3。咁呢啲馬都可以咁講，遼本輝打黃牌，今次都叫入到嚟嘅話，短期之內我覺得都可以再考慮跟進嘅。其他馬就好一般啦。咁啊，臨場如果你話即係賭臨場嘅，一定唔會要超2穩嘅，因為方仔今日即係可以咁講，琴日都係全面冚旗。咁仲要2點幾倍，真係講聲多謝啦。咁啊，亦都係轉彎走6、7碟，咁走到咁外碟，就算你更好後勁翻嚟都腳軟啦。咁今次我就抹咗佢嘅。金盛名區跑得密咗啲啲，咁啊艾利奧啊、競進光輝啊都好一般。堅闖就沿途都坐包廂，都冇望空過。東方飛影唔放出嚟就輸咗1成，輸咗一半㗎啦。咁就今次就臨場都落到6點幾倍。如果你話睇賽績就都 OK 嘅，因為佢上次贏嗰隻啱啱禮拜3谷草都保中平海之星。咁呢隻馬我覺得都仍然有即係 keep 好個狀態嘅話呢，下一次睇下跑個路程係點啦。
咁啊，今次嘅賽後評到呢度啦，咁啊，下一次再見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